拉近係嘛？啱先近啦，就冇拉埋。等陣咪拉。你都冇得咁咩？而家剪得好少嘅，剪咗幾邊嘅。係。剪好嘅當然會先落少少嘅啫，你就算拉大咗佢都係變化好細嘅啲動物。你起碼要錄到1分鐘以上，你先有俾你加速㗎，所以你話加速200其實係唔掂嘅，因為加速幾拍。見到嘛，佢轉好耐，佢都喺原地喺度轉。係。之後影嗰啲咧，一錄放1-2個鐘頭去切嘅。所以嗰啲攝咗出嚟已經好快睇到啲分。不過我哋啲空跑嚟嘅，佢係真實加工喎，佢哋。冇所謂，人哋知道你有空跑嘅。繼續啦。差唔多，反正攞一。OK 啦，OK。